喂，如果你而家啲仔女喺外國，你會唔會擔心屋企人一個留喺香港悶到發癲，定係你覺得有 WhatsApp 視像啊？成日見到面啊，哈！我同你講，真係唔係咁簡單噶。好多時視像完收線之後，先係真正孤單嘅開始。我係發財哥，專同大家講啲有用資訊，得閒分享收息、保本、退休生活資訊，希望你日日開開心心，荷包滿滿，屋企和和諧諧。今集同大家講一個好多人唔講，但係好真實嘅話題：子女移民之後，留喺香港嘅爸媽點解會突然變孤星？今條片我分幾部分，先講簡單背景，再講影響，最後有發財哥5大獨家精闢觀點。記得睇到最後會有更爆嘅資訊。如果你想知最新秘聞，快過老友知最新猛料，記得即刻訂閱埋開窿。最新數字好驚人，2024年香港基督教服務處再做調查，發現43.2%留港長者完全無仔女喺身邊，63%人社交孤立屬高風險，近半即49.6%有抑鬱傾向。雖然比2023年69.9%跌咗，但49.6%仍然好高啊！好多人以為移民潮停咗就沒事，其實新個案仲係源源不絕。點解好多人唔知其實仲嚴重？因為傳媒多數講後生仔點移民，少講留低嘅父母點適應，好似隱形人咁，表面風平浪靜，背後好多屋企已經靜到聽到雪櫃聲都覺得係有人同你講嘢。第一部分背景，點解突然多咗留港長者？2019年之後，超過20萬香港人移民，平均一個家庭走2至3個，留低嘅好多都係60、70、80歲嘅父母。以前屋企永遠有人湊孫、煮飯傾偈，而家突然靜晒，好似一間熱鬧酒樓突然執笠，燈都蝕晒，剩低一張台凳。第二部分，孤單到點樣？是數字講到你麻麻地，但背後故事先係真，撕心裂肺。76歲嘅楊女士，仔女2019年去咗外國，佢2021年飛過去住咗半年，結果唔慣，返香港之後即刻抑鬱症發作。佢話外國冇朋友，日日得電視陪，返到香港又覺得空蕩蕩，最後係參加咗社區計劃，先至重新識朋友，做義工，揾返人生第二春。仲有83歲李婆婆，原本同3女兒住，女兒一走即刻變獨居。女兒好有心機，移民前幫佢換咗電磁爐，教佢用視像，但李婆婆話見到面都係隔住個網，摸唔到攬唔到，始終唔同。第三部分，發財哥5大獨家精闢觀點。觀點1，最傷唔係無人陪，係角色突然冇晒。好多長者以前人生最大價值係湊孫、煮飯俾仔女食，做家庭支柱。而家仔女一走，角色即刻被抽走，好似一架跑咗幾十年嘅的士，突然冇人搭，司機坐喺度望住個咪錶，唔知點算。楊女士就係咁，返香港之後先發現自己冇人需要，先抑鬱。觀點2，男人同女人反應完全唔同。議員江玉歡講得啱，男人尤其慘。男人壯年時為屋企搏到死，冇時間培養興趣，退休已經唔多朋友，仔女再走變孤島。女人起碼多數有街坊、教會、跳舞班，男人好多時連傾偈都唔識，硬係坐喺度煲電視，煲到電視都覺得佢慘。觀點3，科技救唔到孤單，反而有時仲加深。調查話49.6%長唔識用智能電話，或者根本冇，有啲識用。視像完之後更加空虛，因為見到孫仔叫婆婆但抱唔到。掛線之後屋企更靜，好似食緊一碟好香嘅叉燒飯，但突然俾人搶走，剩低個空碟。
仲咪觀點四，節日先係最大殺傷力武器。中秋、農曆新年、母親節呢啲本應最熱鬧嘅日子，變成最痛。社區中心社工話，好多長者話過節先至最想仔女，有啲寧願瞓覺唔醒，唔使面對個空位。去年除夕，有位伯伯一個人喺茶樓飲茶，飲到喊，侍應都唔知點算。觀點五，其實自己救自己先最蛙。最勁嘅係參加計劃之後嘅長者，好多由抑鬱變開心。謝女士一開始喊到收唔到聲，而家同其他留港長者組成群組，成日一齊飲茶、煮飯俾獨居長者食。佢話原來我仲可以幫到人，冇被世界遺忘。自己行出第一步，先有第二步。真實個案再多講幾個。龍仔化名78歲，以前好錫孫仔，孫仔去咗英國，佢日日喺屋企對住孫仔雙喊。後來參加中心好幫手計劃，而家做義工帶其他長者去睇醫生。佢話我而家又有人叫我做阿公啦。梅姐75歲，老公過咗身，仔女全走晒。佢話最慘係冇人同我講晚安。參加計劃之後識咗班留港姊妹，而家每晚 WhatsApp group 講晚安，瞓得着晒。強哥70歲，典型香港男人，以前返工返到癲，退休之後日日喺公園坐到黑。仔女走咗之後更加靜，中心拉佢去打太極。佢話原來我仲喐到，仲有班老友一齊吹水，好正。社區現有服務點幫到手？香港基督教服務處社區好幫手，支援留港長者服務計劃做到第2年，已經服務超過400人次，有義工探訪、節日活動、情緒輔導、教用 Zoom 興趣班，最重要係俾長者之間互相認識，變成新家人。發財哥教你點幫屋企人，移民前後必做5式虎撲。1、移民前坐低傾清楚，你走之後我點生活，錢點安排，屋企有咩要改。2、教識視像之外，定時打電話，唔好淨係靠子女主動。3、幫佢哋揾社區中心報興趣班，唔好等佢哋自己揾要擼。4、鼓勵佢哋做義工，最快揾到新價值料。5、大時大節一定返香港，或者俾佢哋飛過去。錢是少理。2025年最新趨勢爆料，據我最新收到嘅消息，有啲區議員同社福機構準備推留港長者友伴計劃，用 A 配對有同樣興趣嘅長者，仲會有租孫服務，年輕義工陪傾偈、陪食飯，好快有得試呢。總結嚟講，子女移民係人生選擇，但留喺香港嘅父母唔應該被遺忘。一通電話，一句問候，一齊食餐飯，真係好簡單，但對佢哋可能就係全世界。六發財哥祝大家生活愉快，身體健康，記得打電話俾爸媽啦，唔好等我提醒第2次。如果今日學到嘢，記得俾個 like share 俾朋友，訂閱埋開窿，下次想睇更早，記得訂閱，唔好俾老友快過你知。拜拜。